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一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，影片之後就講啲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黃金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黃金分析先。尋日黃金咁啊，俾一個少少大 picture 俾大家去睇啦。黃金暫時嚟講呢，都喺歷史高位附近嘅，即係俗稱入咗太空啦。我哋所以展望後市嘅方向呢，長遠嚟睇仍然繼續可以向上走嘅。咁之前做嘅歷史高位啦，就大概2956呢個位置。咁所以呢，呢個位置嘅話呢，呢個高位嘅話呢，有條件喺後市嘅方向嚟講呢，仍然有機會挑戰嘅。雖然上個禮拜做咗啲陰燭跌翻落嚟，就只跌咗，即係只升咗上面之前8個星期升上嚟嘅升勢啦。咁但係唔代表佢就喺呢啲位置就轉落翻落下邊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就逐步去睇啦。究竟黃金可唔可以喺呢啲位置呢個 moment 呢個時間繼續向上推，定係有機會可能喺度暫停少少先，停一停先，再會回翻落下邊少少先。我哋就慢慢再同大家講啦。咁大家記得黃金我哋 overall 大 picture 大方向係點樣睇先？好，咁至於近期啦，咁 Garden 呢就俾咗幾個重要位置啦。2600就當然係一個啦，就比較上早少少噶啦，就應該係上年年尾左右我哋睇住嘅位置。咁黃金就最後借助2600就不斷再繼續向上走啦，咁就做埋一啲歷史高位啦。咁至於近期啦，例如上個禮拜，咁Garden就俾咗一個位置，大家第一個位置就係呢個位置2920啊。咁如果黃金喺2920樓上嘅話呢，我哋仍然 keep 住有機會向上走。咁如果黃金跌翻落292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就需要暫停向上睇住，因為黃金有機會就可能回翻落少少嘅位置啦。咁下邊有個位置就係2880啦，再落呢就係譬如2860啦，再落呢就係呢個位置2833至到2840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度啦。好，咁至於近期啦，咁Garden尋日就同大家講啦，咁我哋究竟黃金有冇機會繼續向下走呢？定係有機會呢可以止跌啦，可以繼續向上走呢？定係點樣呢？咁Garden呢就俾咗2880呢個位置俾大家睇住呢個位置。如果黃金能夠上翻上2880樓上嘅話呢，能夠企得穩啦，咁我哋呢仍然繼續展望佢有冇機會向上挑戰。當然佢上埋上2920樓上就更加好啦。咁如果佢仍然都喺2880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就唔需要太心急去做買住，因為有機會佢真係可能喺2880樓下啲位置喺度做下先，可能唞下先係啦。咁尋日啦，黃金呢就已經喺2880樓下噶啦。做影片嘅情況下呢，應該就大概喺260幾左右啦。咁我哋就睇下有冇機會呢，因為仍然喺2880樓下啊嘛，所以呢有兩個做法。第一就係佢回翻落2880附近，然之後有啲沽出信號嘅話呢，先至向翻下睇啦。第二個就係佢跌翻落去2860樓下，我哋先至再向下睇。咁下邊都係2833至2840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啦。咁再落嘅先至再向下邊嘅位置進發啦，即係大概2812啲位置啦。咁黃金呢，尋日呢就冇跌到2860樓下，反而2860呢就 hold 住咗，然之後就慢慢歐洲市、美國市就向上推，咁就直頭上埋上2880樓上添，係啦。咁收市就收喺2880樓上。咁尋日呢就做翻一支陽燭啦。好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黃金嚟緊點樣睇呢？咁啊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 Garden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記得睇完片嘅唔好走咗去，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分享訂閱。好，咁啊黃金咁尋日啦就應該一個新嘅月份3月份嘅開始啦，同埋一個新嘅禮拜星期一開始啦。咁記得今個禮拜呢，有好多重要數據嘅。咁啊，呢個美國嘅特朗普 Donald Trump 會出嚟講嘢啦，又會公布呢個小非農啦。星期尾呢又會公布呢個大非農啦，美國失業率啦，仲有聯儲局主席鮑威爾又會出嚟講嘢啦。咁所以呢個禮拜呢，咁大家就睇定啲先，唔需要太心急去走去衝入市場去做住。好，咁啊黃金，我哋價格走勢點樣睇呢？咁暫時啊，我哋仍然都係睇重2880呢個位置嘅。嗱，如果去2880樓上嘅話呢，咁大家就唔好隨便去做沽住啦，因為始終向咗上邊，因為我哋都睇重2880呢個位置嘅。咁相反，如果跌翻落2880樓下呢，你先至可以考慮去做沽。咁都要係考慮啫喎，因為始終黃金頭先講咗一個大 picture 俾大家聽啦。始終暫時嚟講啦，雖然佢係上個禮拜跌咗落嚟下邊少少嘅位置，咁但係係咪代表佢可以繼續向下走呢？唔一定嘅，佢有機會可能唔繼續向下走，只不過個 timing 唔行住，可能喐停一停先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做沽嘅話，始終都係藍色箭嘴啊，好清晰講咗俾大家聽，係一啲逆勢做法，所以避得就避啦。
咁但係當然啦，呢啲短線嘅操作嘅話呢係容許嘅，但係條件就係280樓下，我哋先至咁樣做。咁甚至乎跌翻落260樓下，咁你去做一啲向下做嘅動作會比較上好少少嘅。咁所以280樓上呢，就唔特別去做沽住啦。咁至於做買嘅話呢，280樓上呢，有條件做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而家呢就係一日上翻上280，甚至乎係啱啱新嘅月份開始啦，新嘅禮拜啦。咁今個禮拜仲有好多一啲重要數據啊，一啲重要人物出嚟講嘢啊，咁所以呢，都要等一等先嘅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佢今日嘅話呢，仍然喺280樓上嘅話呢，做到一啲買入信號嘅話呢，咁啊嘗試可以小注啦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喺280樓上，然之後呢做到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呢，睇下有冇機會去翻上邊嘅位置，就係2910至到2920呢個位置度啦。咁當佢上翻上2920樓上嘅話呢，咁就更加好啦。咁當然啦，要企到上面先至再向上睇啦。咁上面譬如2956嘅位置呢，咁就有機會可以成功挑戰啦。咁當然啦，今日嘅話都係嗰句啦，我哋睇實280樓上定係樓下。咁如果佢真係咧喺280，萬一買咗之後佢無啦啦跌翻落280樓下嘅話呢，咁大家都係要避一避先，因為始終都係嗰句，佢一日上咗上280樓上，咁希望佢可以連續幾日喺樓上企得穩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佢可能純粹一日，即係尤其是借住月頭一日咁樣嘅，咁大家就留意一下啦。咁今日睇實一個位置280樓上定係樓下，咁大家記得長線我哋點樣去睇成個大 picture 嘅黃金。近期嚟講就睇住280呢個位置啦。咁啊再短線少少，今日呢都係280。好，咁啊今日分析黃金就係咁啦，希望可以幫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記得多多支持 Garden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訂閱分享。咁如果想喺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樣喺市場做 trade 獲利，唔需要盲中中估下，唔知道點樣做，咁希望有個朋友仔可以街住大家呢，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啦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